古曼童咪我以前老婆唔知點解有一日就去邊度求翻嚟？都係揾嗰啲師傅咯，我冇去㗎。不過佢話俾我聽攞翻嚟嘅時候已經係好奇怪事發生㗎啦。即係佢泊咗架車，我揸出 Bangkok 都要泊喺啲商場㗎嘛，然後佢再坐 SkyTrain 去攞嘅。係。咁我冇喺度啊，翻嚟話我聽嘅時候咧，佢即係過 SkyTrain 嗰陣時咧，嗰部機壞咗。即係都入閘嗰個機啊？係出閘又係喎，翻壞咗啊？係啊，即係佢連續2次見唔見到啊？都壞咗嘅。見唔見到啊？咁我跟住翻咗嚟啦，佢有我聽見到，但係我係冇一個公仔㗎嗱，我老婆係冇㗎嚇，咁有啲相嘅，即係有張相，有佢嘅相，唔係個細路嚟嘅，有啲唔知嗰啲法師嗰啲咁樣一張嘢咁樣啦。譬如好似出去食飯，有啲人話咧你要俾多個位佢㗎嘛，我太太就冇嘅。但係有時嗰陣係得我哋2個人咧，咁佢係會咁做嘅。哦，佢費事嚇親人啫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最神奇嘅咧就係咧，即係你泰國有時有啲地方好難揾車位㗎嘛，叫佢揾車位好快㗎。我成日叫佢一入去咧冇啦，即係一入。咁你冇問佢六合彩幾號 number 啊？咁又冇喎，做咩你唔問佢六合彩？唔可以撳咩㗎嘛，佢冇強法力㗎嘛，明唔明啊？佢淨係可以揾車位啊。係揾車位好快㗎，即係唔係你要同佢講啊，定定係你用個心嚟同佢？你用個心都得㗎啦，用個心都得㗎啦，係啊。